今次 Dino 又帶你哋一齊去玩啦，不如俾少少時間你哋去估下我哋今次嘅目的地喺邊啦。我哋今次就係去咗消防救護學校嘅開放日，一去到呢，就有好多嘅救護員啦，同我哋介紹唔同嘅救護器材。當有人近親啦，唞唔到氣嘅時候呢，救護員就會用呢一啲簡單嘅工具呢，去同佢哋進行咗急救嘅。我哋仲有機會入去真正嘅救護車嗰度坐下，睇下救護車入面嘅設施喎。係喎，有人受傷，有人唔舒服咧，就會叫救護車嘅。咁呢張咧係俾啲病人瞓嘅床嚟嘅，可以調校。咁我哋咧會搶救病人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喺呢個救護車上面搶救嘅。嗱，我哋有啲儀器啦，頭先你出面有冇望到啲救護裝備嗰啲啊？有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其實好少部分咧，因為全部都係擺喺出邊㗎啦。個公呢度會有顯示出嚟。呢個係真實嘅救護車嚟㗎，呢個係真係救護車嚟㗎。樂樂仲試過坐上去救護車司機呢一個座位去扮揸救護車喎，跟住咧佢仲同我講啊，話咧第時想做救護員嘅司機。好，係啦，伸直隻手，手隻伸直，手隻伸直，用條隻手就得啦，係啦，係得啦，得啦，係啦 ，OK， 好啊，對，動作好好啊，做得好真實啊！我哋仲見到消防機械犬，呢一隻機械犬呢，佢可以幫助消防員喺危急嘅關頭呢去進行救援工作嘅。除咗救火之外，消防員呢遇到一啲重大嘅事故，仲要幫手進行呢搜救工作。你哋估下樂樂而家喺度做緊咩？拎住條棍喺度撳下撳下嘅。原來呢，樂樂喺度試緊其中一款呢幫助搜救嘅工具，咁就可以呢將啲寵物拎起嘅。好高啊你，得唔得啊你？好高啦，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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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高啦！
我哋仲見到唔同款式嘅救護車同消防車喎。最後我哋呢仲上咗去消防車嘅升降台嗰度影相留念添啊！